完大角汀站1號出口，向你嘅左後方行第一個路口轉入去，其實就已經見到木津市場㗎啦，超級方便。行快啲嘅話1分鐘都唔使添。咁我哋而家已經見到木津市場啦。壽司檔呢，我哋亦都已經見到人龍啦。我哋入咗去中央，咁其實我哋8.9啦，而家等到11點，差唔多3個鐘。即係都好似係人生中睇落去最耐。咁所以都建議各位有得上嘅，真係早啲嚟嗌咗一個海膽嘅海鮮丼啦，咁另外我咧就嗌咗另一個有海膽貴海膽。係，等我大家試下先。嗰間其實咧好新鮮，因為之前有食過一啲海膽呢，佢嗰啲尿鴨味呢係好重嘅，但係呢度嘅海膽完全冇呢個感覺，食落去係好易入口同埋好香。今日咧就嚟到千代松盛蓋飯，咁就去最著名咧食豬扒啦。咁佢哋嘅豬扒有咩特別？係超級厚切啦。咁但係頭先咧，我聽三個即係其他款咧已經 sold out 咗啦。咁但係我未食齊其他款，所以我就未知咧 sold out 咗嗰個係邊一款。咁可能就俾大家知嘅。不過咧，我本身係諗住試可能2款唔同嘅豬扒飯啦，好似有分豬扒或者豬柳飯啦。咁一陣我哋睇下嘅 texture 係點啦。咁咧我哋啱啱大概2點15分啦，2點3排緊隊啦。咁都打咗2個蛇餅啦，建議各位嚟嘅話都要早啲嚟啦，同埋可以食到較靚嘅位置啦。呢個就係你嘅餐牌啦，呢個370 gram， 呢個1850 yen 買晒。咁我哋就 order 咗呢個啦，呢個係特上稀少布雲450 gram。呢個有嘅，咁我哋同埋 order 咗呢個，因為我哋食唔晒2個450 gram 啊，所以我哋一個450 gram， 一個200 gram 咁樣 share 食咯。入咗嚟啦，等咗1個鐘頭20分鐘啦，20分鐘啦。咁唔知記唔記得排咧？而家就啱啱排咗條咧，已經 order 咗啲豬扒嗰啲啦。咁而家就唔去上。咁而家啲師傅喺我哋面前炸緊啲豬扒。其實都好大個，已經見到係超級好。我而家好期待去上嚟，希望唔好令我失望啦。而家食嘢啦，好急不及待啊！快啲試啊！其中一嚿熱辣辣，大家見到已經係出晒煙，試下先。好有肉感喎，好有肉感，好。咁望落去咧，炸得好脆嗰隻，但係食落去，我覺得係個肉片咧大過嗰個炸嗰個感覺，唔知點解。呢樣我覺得係香港應該唔係好識做嘅。喺香港食嗰啲魚肉炸豬排咧，應該係食到佢面頭嗰陣，係咪叫做係啊？好厚粉炸嗰陣嘢啊！但係都係食到，雖然係炸得好靚嘅，但係佢入邊嗰肉筋咧係仲係保持到好好嘅口感，我覺得。係同埋一啲都唔乾身啦，佢亦都有翻佢本身原汁嗰個 juicy 嗰個原汁嘅感覺，跟住佢個皮亦都好薄啦，炸得好鬆脆，所以我覺得係有幾驚喜。你會評幾多分啊？我覺得係8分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一開始食嘅時候覺得個肉感真係好 juicy 啦，即係佢嗰啲位置都好肥美。咁但係咧，當你食咗可能5嚿左右之後咧，第6嚿嘅時候就開始好想死啊！食唔到佢味啊！一食就哇，係呢隻豬。因為咧，我仲要係嗌嗰個400幾 gram 啦，我自己都食唔晒嘅。total 其實我諗有6嚿啦，好大嚿，跟住係啊，師傅就切咗六嚿啦。咁其實6嚿嚟講，每一嚿都好大嚿嘅。咁每嚿都好肥美啦，即係例如佢所講嘅好多肥膏咁樣啦。咁我自己都食唔晒嘅，講真。但係第一次嚟食或者可能食一次嚟講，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啦。咁我哋2個人加埋就食咗港紙200蚊啦，咁就
一個400幾 gram 啦，一個200幾 gram，咁就大家衡量下自己食到幾多 gram 再嗌啦。咁如果好似我哋第一次嚟嘅話，不妨可以試下我哋呢個最貴嗰個400幾 gram 嗰個係啦，稀有嘅部位係啦。同埋我覺得以女仔嚟講，食200 gram 嗰個都已經係超級足夠，或者有等咯。女仔如果細食嚟講，200幾 gram 可能真係都食唔晒嘅。咁如果可能兩個女仔啊，或者唔係好大食嘅人，我諗其實兩個200幾 gram 應該都 OK， 係啊。咁so far第一次嚟食個感覺都 OK 嘅。咁我哋啱啱出嚟啦，都見到其實仲有人排緊隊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想排得少啲啊，或者食到今日 sold out 嘅嘢，咁就可能早啲嚟食咯。咁我哋而家去食第二間咯 Mercatura， 咁佢就喺心齋橋行5分鐘過嚟嘅啫。佢哋嘅售票方式都係喺我哋而家見到門口呢部機啦，咁買完飛仔就可以對張單俾店員，咁我哋就可以坐入去等我哋嘅晚餐或者你哋嘅午餐嗱。等我而家咧即刻試下佢哋呢個拉麵嘅質素好唔好先㗎。紫醋揀咗後先食，因為佢可以索晒成個湯嘅味道。咁第一啖我會試咗佢湯底先，好多人食麵或者食咩都好，食湯底先，我覺得湯底好緊要。佢呢個湯底咧係一個貝枝醬油湯底啊。佢豬骨味啊！我呢個係豬骨味，好重啊，好正。我揾嘅，我想講呢間餐廳。我本來想食嗰間啦，我想介紹但係亦都好難推介嗰間，因為我哋晏得滯啦，佢最招牌嗰個麵冇咗，咁我又決定唔食，跟住我哋再轉戰一蘭三元，唔緊要，我哋就揾咗呢間俾大家，呢間真係靈神嘅，咁我覺得。我哋都係真係嚟實測嘅，因為我哋都係冇預算話特別去食呢一間。咁然後我上網睇咧，有啲人都推薦話呢一間咧個味道唔錯嘅。咁當然啦，咁大家可能各自嘅味道都各有喜好啦。咁我就今次諗住實測話俾大家聽下，試下咪真係咁好食先。我覺得好食真係。如果即係你話我哋即係講街邊鋪嚟，我呢個水準幾高質嚟嘅。同埋個價錢都唔算貴，唔算貴啊！即係我哋嗌咗一個小食啦、啤酒啦、2碗麵啦，加埋港紙先130蚊，咁我覺得 OK 啊！價錢我覺得係好抵食啦，即係你圍翻喺香港，可能其實你都80幾90幾蚊一碗拉麵啦。你計小食啊嗰啲喎。係啦，佢已經仲嗌埋啤酒添，佢都係圍翻夾埋 total 130零蚊，咁所以我覺得性價比嚟講咧，佢係真係唔錯嘅，同埋佢嗰個湯底都真係幾濃郁嘅，烘埋俾大家睇。而家即刻為大家試上呢個叉燒，好食喎！唔係喎，唔講真係好食喎！事不宜遲，我都即刻食下先。佢咧都食落去咧，佢有少少肥味啦，而且咧佢嗰個叉燒個味咧係好香好出，同埋好腍，好實在。我覺得呢個叉燒算係比較濃味嘅，我自己覺得。佢好濃嘅叉燒味。係好出嘅，一食落去嗰個湯底嗰陣味咯。係啊，我覺得呢間係性價比極高嘅，亦都非常之推介大家可以嚟試一試嘅。咁我有食個炸雞啊！唔算話太特別嘅，但係算係真係好食嗰種炸雞咯。即係有時啲炸雞係中上可能腍腍地啊，或者嗰陣炸嗰陣皮啊，冇咁好食㗎嘛。咁我覺得呢個好厚啊，佢唔算好厚啊 ，OK 嘅，算係啦，中上。會唔會好粉？亦都唔會，你可以試一啖。係啦，咁佢雞嗰個份量咧唔係咁多嘅。佢炸雞咧，唐人炸雞唔係話做得特別出色嘅，但係我覺得個味道係可以嘅，成個質感。
咁咧佢個份量唔多啦，佢得3嚿，大概係咁樣 size 算大嚿喎嘅，係啦，咁樣嘅 size 嘅炸雞咯。咁咧跟住配上一啲可能沙律醬啊，或者檸檬汁咧去搭配嘢食。食卷呢間餐廳咧喺日本嚟講啦，算係數一數二嘅燒肉案題啦。因為我哋上網見到好多人都有推介呢間餐廳，咁我哋而家都嚟試下同大家講下我哋嘅 feedback 啦。咁我哋啱啱就叫完嘢食啦，咁我哋總共就係嗌咗和牛啦，同啱啱我哋所講嘅一樣，係和牛同埋90分鐘啦。咁實質落單嘅時間就得65分鐘嘅啫，咁其餘就已經即係拉索拿咗啦。咁我哋就嗌咗好似1300 yen 咁咧，就連埋啤酒咁樣咯。而家開始點緊牛肉，開始食我哋今日嘅安係。哇，好正啊！全部都係和牛啊，和牛壽司啊，佢係即場燒俾你睇㗎。我而家要試夠咧，其實我話咧嗰個油花佢就係會好食。我點一啲咧玫瑰嘅牙。人咧都嗌咗杯嘢飲喎，咁係咩嚟㗎？荔枝 cocktail 好唔好飲啊？睇嚟有少少酒精㗎喎。係 OK 嘅，即係荔枝味咯，跟住然後有啲酒精，攻上喉嚨。希望佢一陣唔會醉啦，因為我哋今餐啲酒精咧係任飲㗎嘛，係咪先？不醉無歸。咁我哋繼續食咯。係一次過臨尾1分鐘嗌晒咁多雪糕，因為我哋個last order 夠鐘啦，佢一次過點咗勁多個咯。食完啦，肚仔都即刻出晒嚟啦！我哋食咗13000 yen 啊，咁圍翻700蚊鬆啲啦，700蚊鬆啲係，未實質計個數。你覺得點啊？覺得係好好食嘅。係啦，同埋佢嗰啲服務都好好啦。服務好好。例如你知道我哋係即係香港人，佢都特登嘗試下用中文同我哋講溝通下，我覺得好值得欣賞。不過臨尾啱啱我哋因為間咗90分鐘啊嘛，咁就我哋食得好趕啊臨尾，因為佢掛住講嘢啦、影相啦、拍片啦，咁我哋最尾又食得趕少少，咁佢哋最尾都有提我哋剩翻5分鐘啊10分鐘咁樣嘅，咁我覺得其實如果唔拍片影相嘅觀眾咧，其實係我諗係有餘嘅，除非你係好大食嘅人啦，咁要食82分鐘啦，咁我覺得如果唔係實得90分鐘食和牛咧，我覺得好夠嘅，因為82分鐘係貴多少少，好似5000幾yen係啦，咁就自己衡量啦。咁overall 嚟講，我覺得呢餐係值得推薦，係好值得推薦大家嚟試嘅。接住落嚟呢，就會為大家介紹呢一間京都歷山壽喜燒，可以話係我哋今次日本之旅嘅 No.1 頭號選擇啊！大家一定要繼續密切留意落去啊！呢間餐廳喺 Auto Reserve 呢，評分仲高達4.87分添啊！我嚟今次日本啦，已經好想食壽喜燒啦，因為我喺香港食過壽喜燒。嗰次係我第一次接觸壽喜燒，我都覺得好好食，因為啲口感好地道嘅，跟住好吸引。跟住我上次喺東京都有食過1次啦，今次係應該係我第3次食壽喜燒。跟住我呢幾日一直揾壽喜燒，但係都冇揾到一間係特別即係推介啦嚟今次大阪之旅之前。跟住我諗住可能嚟到有一日係 walk in 嚟啲壽喜燒嘅地方，咁蘇花前嘅都見唔到有啲咩嚟吸引到我，或者係我哋已經食咗其他嘢啦。咁今晚我哋去完出嚟就見到即係呢一間幾吸引，而我哋行嚟只係需要5分鐘咁樣即興嚟飲食壽喜燒。Japanese steak is many sugar。啊，OK。關西風。而家咧，我哋就試緊去呢個關西風嘅壽喜燒食飯啊！咁佢哋咧，日本人咧係會落超級多嘅糖嘅，然後咧 ，this is green onion，OK，然後再將一啲香葱啦，放喺上面。接住落嚟就到重頭戲啦，和牛啦，嚿嚿都好正啊！
然後咧佢哋會再喺每嚿嘅和牛咧再滲多少少糖喺上面嘅，咁就等陣間咧燒起上嚟嘅時候咧，嗰個甜度咧會再更加提高，同埋有個焦香。咁咧佢會咧俾一隻雞蛋我哋啦，然後我哋自己打蛋。咁咧就係等一陣咧，我哋啲和牛燒好咗之後咧，就會飲呢一啲嘅蛋黃醬咧一齊食嘅，令到個口感咧會更加豐富同埋更加多層次。哇！好正，好吸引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嗰啲糖啊？佢有一種燒焦嘅糖味啦。然後咧撈埋一陣和牛，再加上個醬汁一齊食，準備陣間再飲埋呢個蛋黃醬。就係喺隔住個 mon 咧，我都已經聞到嗰陣香味啦。我而家就會食上一嚿啦，試下先。哇！超香，超香。OK 啦。啱啱等緊入咗口，專登等一陣先咬第一啖，好好嘅。我想講咧，佢燒嗰個糖嗰個香味，嗰個焦香味係超級重嘅，跟住再 mix 埋啲醬汁蛋黃啦，跟住再食埋嗰個和牛嗰個油脂分餅，H 版。近距離俾大家睇下薄切嘅 A5 和牛，同埋非常之豐富嘅配菜啊！咁呢個關東風呢，就會好似 shabu shabu 嘅形式嘅煮法。咁配菜方面呢，會有冬菇、洋葱、豆卜、豆腐、芋絲、金菇同埋芫茜等等嘅配菜。其實呢間餐廳嘅預約咧都非常之爆㗎，咁啱今日咧真係超級好彩啊！我哋由南山出返嚟之後啦，大概時間6點鬆啲，時間上魚叫做比較早啲啦，咁所以咧就可以咧慶幸咧仲有一張嘅吧台剩到，可以俾我哋咧成功 walk in 食到呢間餐廳啊！所以如果你哋都對呢間餐廳有興趣嘅話呢，就記得咧要 online 先行進行預約，否則嘅話 walk in 嚟到餐廳就有機會白行一趟㗎喇。我哋就食完第一份關西關，喺度食第二款關東風喎，都係 A5 嚟㗎，我哋而家試下先。咁同樣啦，梗係要撈蛋食啦。嘢滿晒啲蛋黃度，係咪見到都好想食咧？客氣啦。唔想睇啦，係咪？一咬就開眼，哇！好腍。好多料啊！即係有佢擺入嚟啦。飲到充滿蛋醬，事不宜遲，即刻食下先。呢個關東風咧，更加能夠體現到佢入口即溶嘅感覺，因為咧佢係比較薄切啦。咁而頭先咧即係煮關西通常可能係以厚切
前一粒粒圍住咧，一口咬咁樣。所以咧呢個角色更加能夠感覺到佢嗰種入口即溶，跟住而且咧佢喺溶嘅期間咧，亦都充滿住咧嗰種好香嘅焦糖。我哋啱啱食完力山啦，好味啊！係超級好味，超級好味啊！嗱，如果10分滿分嚟，我俾11分。真嘅真嘅，嗱冇講大話。係有9至10分嘅，因為其實佢除咗啲嘢食啦好食之外咧，佢無論係服務啊、餐廳環境啊，所有嘢咧，我覺得夾埋其實都係好值得嘅。佢啲 staff 真係好細心咯。後尾咧，我哋食完仲送咗一張佢哋幫我影嘅合照，跟住上面仲寫咗謝謝，下次再嚟哦。係啊，佢特登問我哋係即係邊度嚟啦？你話 Hong Kong 咁樣，跟住之後佢特登用中文字咧，係佢係繁體字寫俾我哋咯，所以我覺得係幾窩心同埋幾有心思嘅一件事嚟。個廚師係一對一 serve 我哋嘅，呢樣我覺得都幾加分嘅嘢嚟嘅。即係因為我哋坐吧台啦，跟住佢係好多時候都係直接喺我哋前面同我哋講下呢道菜啊，同埋佢嘅笑容都好 nice 咯。係啊，即係嗰度嘅 staff 大家都好熱情啦，咁然後我哋例如開個鍋，佢哋會一齊夾埋一齊 open 咁樣，即係令你嘅感覺係好好，同埋佢成個套餐可能無論前菜由刺身啦，跟住同埋一個和牛豆腐啦，咁佢就接住試晒關西風同關東風嘅即係壽喜燒之外，最後仲有一杯即係清茶解膩啦，同埋一個柚子雪巴做甜品，咁成件事係感覺到好完美嘅。大家如果都有興趣試下嘅話咧，亦都可以留意咧樓下嘅詳情，咁而且咧亦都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係啊，拜拜。同埋補充多一句，京都嚟呢間力山，距離只有5分鐘。拜拜。